可以好前。呢度整晒工程，一定好差遠。今次佢有工程啊，封咗成2條行車線，係啦，所以應該喺嗰度影嘅。車尾都得嘅，喺呢影車尾，不過算喺呢度咯。佢應該聚埋呢個收費亭㗎啦，係嘛？唔聚埋都近呢邊㗎啦，靠左線㗎嘛。劇仔雪糕筒就真係出咗發啦，係啦，收到 call 先喐嘅啫，係啦，11:25出發咧，估計。
人添。佢呢個紅綠燈都停咗好耐啊！仲未褪完黐線，依家搭半啦喎，搭半都仲係封緊路。係啊，真係嗰一個咁嘅工程仔，為咗安全，都唔知真係做唔做到嘢啦！成10分鐘都未掉頭。哇！1點40分先收工啊架警車，勁嘅，擾攘咗成20分鐘啊！其實搣貼紙有幾難，點解過咗咁耐？換咗成3、4個月都仲未肯搣，好難。睇嚟上車站大堂先睇到。呢碌做咩？頭等機。有啲人影都係勁大塊喎，呢個好細啊。都係咁嘅樣，已經開咗咯。啊！之前呢個冇得踩單車，變咗風行人路。好。擰住停啊停啊，唔好行住。False alarm。哦，開放啊！齊晒。阿成係咪 OK 啊？OK 啊。
阿師傅。翻到嚟啦！
坐中咗喎！下一站沙田，下一站沙田。请勿靠近车门，请不要靠近车门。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下一站大圍，乘客可以轉乘屯馬線。下一站大圍，乘客可以換乘屯馬線。Next station Taiwan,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Tunma line. 小心空隙及留意車廂與月台地面嘅高低。請小心空隙，並留意車廂與月台地面的高低。Please mind the gap and be aware of the difference in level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 冇留意呢個廣告。